你諗到不想食咩 ？save 低呢條片帶你屋企人嚟食啦！原來有咁平咁正嘅名山窩首創桑拿雞野生菌火鍋，哇，好有仙氣啊，滿滿嘅儀式感，好香口啊，環境仲要好舒服添，都幾多人嚟食。呢度真係好啱同屋企人一班朋友嚟食，香港人嚟食仲有優惠，週末嚟600折就食到頂級菌菇養生火鍋，北上必食啊！先蒸後湯，呢個係招牌牛肝菌桑拿雞，係果園鮮切雞，肉嫩鮮香多汁，係招牌新品，首創好食。呢個係4大名菌拼盤，有松茸菌、羊肚菌、牛肝菌同雞葱菌，加埋招牌野生菌雞牛湯鍋底，野生菌加雞加牛骨，清甜滋補，唔油膩唔燥熱，每日6個鐘以上慢熬而成。蒸完桑拿雞再飲翻碗湯，高級食材，滋味更濃郁。呢個一定要試啊！係招牌菇菇飯，用咗2種米，都係黑珍珠餐廳嘅指定糯米，面層仲加咗爆炒咗嘅野生牛肝菌，更提鮮啊！與牛肝菌土豬鮮肉丸，手工製㗎，口感彈牙。XO 醬香爆小蔥菌，口感乾香，味道鮮醇帶微辣。北上應該帶你屋企人朋友嚟榮山窩食啦，地址可以睇內文。